哇！你睇你啲指甲，我其實唔敢剪咁貼㗎。你都會咬人嘅咩？原來你都會嘅。唔係慣性不定啫。呢個我係有同佢剪手板，即係佢哋乖咧。嗯。我有同佢互動，做下佢哋啲嘢嘅。咦，老細你話走，走幾未走嘅？你話佢乖，你睇下佢。喂，寶寶，唔戴頭罩我屎咗啦！寶寶，要幫手啊？冇唔使，寶，即係我話如果冇頭罩我屎咗啫。寶寶，辛苦先啊！寶寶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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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寶寶乖。阿媽你對佢係咪有啲咩誤解？唔係，佢真係平時好唔乖，係好似古線係好多貓都咩㗎，唔俾你搞嘅，呢個係真嘅。冇喐。寶寶乖。因為清古線同你平時養係唔同嘅，佢好多貓咧唔中意你搞 pat pat 位置，覺得好醜怪㗎嘛。係啊，一搞到 pat pat 位置咪好掙扎。嗱，揩到嗰啲我同你鏟咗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啊，抹就交俾你啦。之前都有寫㗎，兩隻古線50乘以2。